雖然有啲 F90，跟住同埋 Unicorn 又未開工啦，F90Y 砌咗嘅，跟住 RX781都係爛尾嘅，咁就但係都係插咗開咗 RG 先。咁呢啲盒就應該依年翻貨嘅，就即係好似好神奇嘅，即係紅渣股好多貨，跟住但係好似啲咩高機動渣股又成日唔見有，咁就呢部有 FB。我有澳洲買，跟住有羅記70澳紙，我唔知香港佢幾多錢。咁就有個特色啦，又係即係我未上線嘅，但係又係跟阿 Marker 報啲色咁樣咯。咁跟住呢個就上咗 Random Base 啦。低呢個位。再低啲啦，咁即係咁嘅樣，暫時我即係姿勢上就麻麻地，就1:144嘅，咁就2013年嘅產品都10年前啦，咁但係相比佢 MG 呢，就1997添，咁即係點解冇2.0呢？就啲資源去晒 RG 度啦。咁就一本睇啦，咁就有支你有睇過動畫就即係 GP01同 GP02打嘅咧，用支槍格擋嘅，咁就舊嘅 MG 都冇咁嘅功能嘅，咁就係除 RG 待遇啦，咁就護送組件仲有都係支光劍啦，同埋有個 pad 嘅，呢支就冇 pad 嘅。跟住班 MS John 呢，5呢就冇用到心口嘅，都係剩翻呢個腳呢，腳都剩翻個件嘅，因為隻腳個踭係喐，個踭其實係實喐唔到嘅，即係前面個踭喐㗎，咁就剩翻呢個件嘅，跟住仲有啲碌啦。跟住心口呢個黃色呢，係啲打開嗰啲件係換件嚟嘅，就另外 extra 嘅又彈膠啦，一體造型嘅手啦，但係我用 A 膠黐死咗落去算啦，跟住拳頭手啦，呢個又係持槍手嚟嘅，呢個就自由活動手啦。前一手得一嚿手嘅啫，跟住右邊就淨係得持盾手，佢依個都係碌嚟嘅，跟住仲有個人仔。貼紙呢，就其實就係得呢張嘅啫，咁就我隻眼就失敗咗，我都係幾多油，所以但係咁細呢都即係幾多油呢，反而算係咁。佢就可以直情用呢係睇菲林啲咁嘅樣嘅，上時8倍咁樣有時候。你真係有咗屎咁樣，跟住呢個係佢送嘅咩啦？咁其實有水貼嘅，即係佢貼呢就係96號，跟住列2張嘅，即係上面貼呢就係 FB， 唔係下邊貼係 FB， 上面貼就係綠箭型，即係就咁原本，咁就一啲都未用啦。即係買嚟，今次後期砌完先啦。咁樣我講少缺點啦，我覺得呢個位就因為佢係 MS John 呢，成日甩嘅，嗰個腳趾位，跟住佢唯一因為呢個係 RG 啦。咁佢個
佢個核戰機變形呢，係完全即係你睇到佢個底呢，係有啲即係佢 RG 佢細得，佢唔可以做到再冚一塊落去，即係你做核戰機做完擺出嚟呢，係會穿崩嘅，反而舊版呢，就即我 AMG 咧就唔會穿崩嘅，同埋就係隻盾真係好鬆啦，就梗係而家黐實咗啦。即係等下先，邊個搞禍咗你而家？跟住呢個本嚟透明嘅，我就仲有 metallic 嘅藍咧，咁就嗰色咧發色好似好啲。咁又唔似 MG，有啲 MG 係送透明綠啊，或者透明藍啊，咁就有啲啦，咁呢就今次就唔係，咁呢就自己嚟啦。即係依個位就係自己嚟嘅，但我就發色就發得唔好，可能又咪睇得紅咧，金屬紅咧，你跟 marker 咧可能就好啲。但係依個位都係油咗啦，但係唔係幾好睇。跟住襯嘴又係我自己油㗎啦，即係好似係依啲位咧就全部分件嘅，依個又分件嘅。頭依個位分件啦，跟依個位咧就本來係紅嘅，即係依位紅嘅就我後邊就喺後邊個件就由黑色嘅咧就翻嚟透翻出嚟，喺啲鎖窿度透翻出嚟黑咧就 OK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因為要2013啊，我入咧就應該係我睇個版帽度寫住2024啦，咁我就即係可能冇嚟，即係除咗睇賽2014嘅，但係藍 Bandai 2014，咁有2024嘅啲貨嚟嘅，咁就我覺得就應該就可能有啲保咗劣化咧，個倉蓋唔係點跑得到嘅。同埋都係做到好可以即係高可動就依個位啦，因為可以收埋佢啦，或者依個位收埋啦。跟住呢個都有個噴嘴啦，即係可能用格擋嚟嘅，即係點作鏡做格擋咁樣就呢位又係我油啦自己，咁嚟啡色嘅。咁所以噴嘴本來位即係依位隻腳佢又我自己油啦，咁但係全部咧係大部分分件啦，依個位又係要貼紙嘅，依個位紅色，咁但係我又係黑色就要 prime，又要 prime 咗佢，要底油，但係我就冇底油，咁就又係用銀色底油，跟住用冚翻紅色 metallic 先啦。跟住腳咧，依個位係紅色底，紅色等底，淨係得依個位咧係黑色嘅，我暫時拆翻出嚟。即係睇到係依個黑色件嚟嘅，即係淨係得依個位係有粉色件嘅啫。咁又係啦，即係我想個造型好啲就用有銀色挑咗個噴嘴出嚟，咁就覺得好睇啲。咁但係你其他色咗能見字，咁就例如 GP01嗰陣時係用黑色嘅噴嘴嘅，即係黑色噴嘴跟住紅色裏邊。咁就我唔知啲人哋覺得你幾分啊？呢個就即係格擋，隻腳真係唔點擺，即係唔知俾佢搞甩咗又。總之個造型上唔知點樣，造型上唔知點樣搞算啦。咁就咁樣，
咁就唔上腳架就應該冇乜可能嘅個噴嘴，因為個背包好重下。你都收埋啦，咁拆出嚟先。咁就高度上咧，同舊呢個Gunner Fix 嘅小平四嚟嘅。Gunner Fix 本身細啲就咁就冇計啦。跟住呢個係呢個 RX 787，即係嗰陣時鳩剪啊，跟住搞嚟就即係麻麻地。我即係玩即係個遊戲人間玩法。咁就造型上就係咁。咁又係啦，支平2F 一 high grade 就好似又脫晒貨，就做唔到造型啦。咁樣就係兩個 high grade 嘅，細兩個 MG 嘅，但係1:100射貼到啲件真係好細，跟住即係冇翻得出，翻得多又有麻麻地嘅時候，你就睇下你買唔買啦。同埋可以玩嘅，我諗即係可以玩嘅話，都少改色，少改色咁，你補翻色咁樣。但係你就全噴油就真係盞子難搞嘅啫，我覺得就。你話全部或者真係磨過，即係全部磨打，全部個件打磨嘅時候磨兩磨，我諗你連個細枝磨晒都似咁細，就我冇擺個 patch grade 啊，咁就 patch grade 就嗰個已經就可能就反而即係舊冇，但可能好啲，做完都唔定。所以咧就到時即係又有翻貨嘅時候，你就到時留意下。但係因為咩？MS John 咧就你就唔好 expect 佢咁實嘅啦就。咁暫時今日就開咗依個先，揾日先再開翻 Unicorn New 啊，或者真係正式開翻 F90。F90就嗰度就我應該就買咗好多個字母啦，10幾個㗎啦，應該就嗰度就到時先算。揾日再見。